歡迎嚟到今日嘅商管學堂。咁我係今日嘅主持人啦，咁我係 Mike Chan 啦，咁樣即係我哋而家就邀請咗4個高材生，就精英啦，咁樣就嚟咗我哋呢個即係呢個節目咁樣。我想我就係咁啊，陳俊賢，我聽講你好似話你成績係九字頭啊嘛，係咪啊？係確實9字頭，係啊， 9分咯。哦，勁喎！咁啊，但係我知即係咁，但係你覺得即係有啲咩？即係有啲咩你可以進步嘅地方，或者其實你覺得你自己係因為咩問題咁樣咧？考個 mock 嗰陣咧就冇考前冇温書，又唔知點温，係咯，搞到抵死啊！考出嚟多謝好。咁啊，但係我知道咧，就梁卓峰好似最近即係你個商管嘅成績就突飛猛進咁樣。係啊係啊。係咯，你係有啲乜嘢即係秘訣咧？都係冇啊，其實都係同啲 friend 出嚟温下書咁樣咯。不過要揾啲專心啲嘅，好似你兩個咁，就由佢啦，好冇？即係好啦，咁既然我哋係即係我哋兩個係懶人嘅代表啦，咁我想咁我哋睇下呢兩個，即係呢兩個係好明顯係我哋商管組裏邊最勤力嗰兩個啦，即係上堂絕對唔會玩 iPad 啦，咁啊絕對唔會傾偈啦，咁樣係咯，咁所以你哋兩個有啲咩秘訣嘅咧？我覺得即係呢個商管係有好多知識嘅，咁我就會寫 notes 啦，即係精簡啲嘢寫落個筆記度，然後再重複去温習。呢個就係我個筆記啦，非常之努力。我哋向努力觀眾呢個展示一下先啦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學貴自得筆記啦。係啦，好啦，你收翻埋啦。咁啊，阿 K 你有啲咩方法咧？我哋就趁Miss Lam 會講每一課嘅時候啦，我哋之後咧，我哋温書嘅時候都會將每一課嘅 notes 都會寫低，都係用精簡嘅方式啦，方便我哋温書摘錄重點啦。跟住我哋亦都會做好多唔同嘅試題啦，亦都參考好多唔同過往嘅練習啦，都會去繼續重新再做一次。其實即係你講起寫 notes 咧，其實我哋又寫學貴自得筆記啦，但係 Miss Lam 咧就會係喺 iPad 度寫。咁雖然佢啲字係樣衰咗少少，都係 OK 嘅。但係啲內容係至少內容啦，係咪啊？係咪？好有重點啦，跟住有內涵。係啦，真係好即係 feel 到老師好俾心機咁樣寫，用愛嚟寫咯。即係但係你講起呢個咧，我記得梁卓峰咧就有一句關於 Miss Lam 嘅名言警句啊，係咪啊？係咯。係啊，呢句嘢其實温書温到好攰都可以講下嘅，就係沒有奇蹟啊，只有累積啦。即係就好似學習咁樣係冇奇蹟嘅，得一步一步咁慢慢累積啦。係啦，咁好似陳俊賢其實都好似都有一啲關於 Miss Lam 或者係即係刺激學習嘅金句，係咪啊？係咯。係攞住啊！就係人生不如意嘅事10之8九啦，只要你肯做就得㗎啦。係咯，所以我就係覺得其實即係好似講翻學貴自得咁樣啦。我咧就肯定就唔係啲咩勤力嘅人啦，我自己心知肚明啦。咁但係我就係覺得即係可能一樣嘢咧，你擺多啲越多時間落去，就可能就係咯，你要揾一個啱嘅方法咯，就唔一定係要死記硬背嘅咁樣。咁我頭先咧唔小心打咗個乞嗤啦，所以我而家繼續啦。咁咧就而家好多學生都覺得其實學習好似係一種壓力咯，反而就其實你覺得學貴自得同埋你喺商管上邊你學嘅方法，其實你擺嘅時間落去，或者其實你獲得嘅收穫又係咪正比咧？咁樣我覺得其實都係成正比嘅，即係有時其實睇得出可能。某一兩次可能統測啊，自己可能覺得我對於商管太自信，可以少一兩日温啦，但係發現出到嚟，咦其實係會相應咁樣個成績會低咗，所以係咯，都係要相應咁樣去累積翻嚟嘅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自己嘅嘢呢？咁我嘅方法呢，就得意啲嘅，因為之前有人問我點解可以日日喺度上堂都唔知做乜嘢啦，跟住翻屋企又唔温書啦，都可以有全級有1字頭咧咁樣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嗱，即係我個方法
就特別啲啦。我反而覺得冇乜壓力咁樣去温，反而先係好啲嘅咁樣。我覺得有陣時咧壓力太大咧，你去温咧，有啲人可能扯到盡咧，即係未就嚟，即係就嚟去考嘅時候，先去冇力啊！即係佢係反而係後繼冇力咧咁樣。我覺得其實可能你如果一直平穩啲，你冇乜壓力咁樣，你將個時間就分配得好少少，我覺得其實反而係會比較舒服咯。所以我個方法就係比較輕鬆咯，反而係咁樣。咁你哋又點諗呢？其實，喂，OK。我覺得即係你個收穫是否成正比呢？我覺得係你要去做，要去試下，你先知道你收穫有多少啦。然後對於壓力呢方面，其實做咩都係會有壓力嘅，即係主要係要睇你點樣去面對同埋解決佢咯。係咯。我就覺得如果有時候真係好攰啦，好大壓力嘅時候，我覺得有時候放慢腳步都未嘗係一件壞事啦。俾自己有適當休息嘅時間，咁你先可以行到更長遠嘅路，先可以更努力咁樣温書啦，跟住更多動力咁樣。但係你會唔會擔心其實反而即係呢個叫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，或者係休息係為咗更加好咁樣去學習？其實呢個反而係俾咗你自己一個藉口去就係拖延一件事呢。如果你一直取到自己爆嘅話呢，咁有時候又會有反效果。咁如果你按住你自己嘅節奏呢去温書咧，咁就會更加有舒服嘅心態啦，有更加可能有意想不到嘅收穫咯。即係好似 study leave 咁樣咯，我覺得係咯。咁係啊，咁就即係其實會唔會咁學習嘅，即係你學習商管嘅過程呢？其實會唔會係即係你覺得喺商管裏邊學到乜嘢？其實會唔會反而俾你結果？你最後 DSE 嘅結果係更加重要嘅咧？你覺得喺商管裏邊有冇啲嘢係令你嘅思維有啲轉變咧？咁係當然有啦。咁因為喺商管入面，其實你係學唔到，即係例如你初中嘅時候你可以讀 free camp by，但係你去到高中你要揀科嘅時候，你如果想將來做management， 想做啲管理啊、啲 marketing 嗰啲。咁你其實係喺初中學唔到，但係如果你去到高中，你揀商管呢一科嘅話，其實你學到入面例如啲花紅啊，你點樣計啊啲數，咁其實我覺得係對將來，就算你唔係讀呢科，但係你了解多咗好多管理學啊、市場學嘅嘢咯。所以其實商管都係比較得益嘅，我覺得係咯，即係如果有人想，如果中三你覺得想揀科呢，我覺得我非常建議你揀商管科，即係我哋可以。即係有呢個思維上邊嘅一個蛻變咯，咁所以咁係啦，咁就係大概就係咁樣。咁而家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樣多謝4位精英去今日陪我喺度傾偈啦，咁樣咁而家係同電視機前面嘅觀眾講拜拜啦，好啦，拜拜。